坦洲冇價值，有錢邊個唔想買珠海市區啊？適合自己嘅樓先至係最好嘅。好多人話坦洲樓係專呃香港人買，話坦洲冇價值，城市界面差，城中村好亂啊。但其實咧，坦洲係咪真係咁一文不值啊？今日咧，我就客觀啲同大家分析下坦洲樓究竟可唔可以買。咁首先咧，大家要理解一個底層邏輯，就係存在即合理，並且咧係一分錢一分貨。用坦洲萬零嘅樓同珠海十字門2萬幾、3萬幾嘅樓去做對比，話坦洲配套差，城市界面差，咁客觀啲講係好唔公平噶。如果咧你係用接近2萬嘅單價買坦洲咧，老實講我都係覺得唔值，建議你都係睇翻珠海。但係如果你嘅預算有限，真係得個百零萬預算嘅話，又想近珠海、近港珠澳大橋，咁了解完坦洲嘅缺點之後，你又接受得到，咁坦洲咧係可以考慮嘅。但係咧，當然啦，坦洲唔係所有項目都可以買嘅，部分項目咧的而且確有啲渾水摸魚啊、以次充好嘅呢個成分。大家如果想了解更多咧，可以留言坦洲2個字，我會將坦洲在售樓盤嘅評測報告發俾你，幫你做翻個詳細嘅置業分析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坦洲係咪真係專呃香港人呢？其實咧，大家如果去過坦洲都知道，坦洲基本上80%都係粵 C 嘅珠海車牌。坦洲最大嘅買樓群體咧，依然都係珠海工作嘅剛需群體。其實咧，珠海人都一樣噶。講真，有錢邊個唔想買珠海市區啊？有頭髮邊個想做瘌痢啊？但係咧，現實情況就係好多珠海年輕人或者係剛需群體咧，買市區嘅壓力真係太大。但係咧，又真係有居住嘅需求。坦洲咧確實係低成本可以解決大部分珠海人居住嘅一個片區。大部分坦洲樓咧交完一個首期，月供咧供翻4、5千蚊就有間3房可以一家大細住得落。喺珠海租翻間3房啊，舊屋啊都要差唔多4、5千蚊啦，咁不如自己供翻層坦洲樓啦。呢個咧就係買坦洲大部分用家嘅一個心態啦。第三咧，好多人話坦洲亂啊，呢個咧係不可否認嘅。但係咧，你換一個角度去諗咧，佢其實係比較接地氣。好多走鬼檔代表咧，佢嘅生活成本相對於都會低啲嘅。就好似我之前講過嘅，房地產不可能嘅三角形。你選擇咗距離近、價格低，你就要接受呢個片區品質係有缺點㗎。換言之，如果你好重視品質，咁的而且確唔應該選擇坦洲，應該選擇同樣百零萬總價可以買到嘅珠海西區。咁雖然咧距離遠咗少少，但係咧配套品質都會比坦洲更加好。所以咧最終總結一句就係各位香港朋友過嚟珠海啊、中山置業之前咧，一定要諗清楚自己嘅需求，適合自己嘅樓先至係最好嘅，自己住得舒服先係最重要㗎。咁最後咧，如果大家最近有過嚟睇樓置業嘅打算咧，我呢度咧就有購房保姆級嘅4件套㗎，有成一個珠海中山嘅地圖，包括樓盤嘅評測、區域嘅航拍、買樓嘅流程、政策等等㗎。有需要嘅朋友留言4件套領取啦。